3樓嘅啫喎，喂。3樓再上啊嘛。啊，3樓再上，唔係該。㗎，係咁㗎。哦，唔該唔該。即係3樓再最尾。啊，佢冇直上㗎。哦，唔該。啲設計係40年前嘅設計係咁。因為我哋想上大家樂啊。即係揀咗5次樓啊嘛，你要喺度，跟住咧有條電梯嘅。嗯。上4樓。大快活幾多樓啊？就係呢層。哦。不如你食大快活算啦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反正都係，唔該晒反正都係同一個集團同一個老闆嘅。大家大概同一個老闆。阿哥細佬。係啊，大哥細佬。唔該晒。唔該晒。喺呢度，直行就係佢，直行啊。